米和爾，好多人喺英國一提起佢，啲反應都好大。有啲人話佢哋係最唔受歡迎嘅球迷，所以我今日就正式去睇一睇、觀一觀察。喂，見到呢，而家已經係夜晚嘅感覺啦。而家時間大概係7點鐘啦。咁大家好，我係 Jimmy 神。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球場啦。好多人問我，今日點解你唔係去睇英超而去睇英冠呢？咁我哋今日呢，就係去了解呢隊波背後嘅故事嘅。哇！我想講勁有氣氛咯，即係雖然唔係大戰啦，雖然係英冠嘅球會，但係球迷嘅規模咧係一流無敵，超正。Thank you。啱啱攞完杯啤酒，哇超滿！咁先睇波嘛，黐線！黐線，勁肚餓，誇張。睇落去，笑癲咯，師傅。很舒服。乜啫 ？Yes, thank you so much. Nice to meet you. Yes, thank you. Yes, I'm happy. I'm very happy to see you next time. Yeah. If you feel interesting in another match, just let me know. Yeah. Yes, thank you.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我想講啱啱我揾咗一個人同我傾偈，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去睇波啦。我揾翻我個 blog 先，應該喺呢一度，應該喺度。個主場睇落去係完全比得上英超嘅球場㗎，勁有氣氛啊！講頭先，佢咧做到好似抌界外球咁咯，好搞笑。Millwall 呢隊波呢，其實出名都唔係成績，因為80、90年代英國嘅足球好混亂啦，睇波唔止一種運動，而係一種發泄，於是就衍生咗好多唔同嘅流氓球迷嘅出現。長期就俾媒體標籤之後，Millwall 嘅球迷已經開始俾全英國嘅球迷討厭啦。於是佢哋仲冇解釋，反而唱起一句 No one like us, we don't care。其實呢一句唔係挑釁緊對手，而係一班人接受自己身份嘅方式。哇！啱啱坐完半場，覺得哇幾正喎，好似個社區嘅球族定係咪社區球會咧？類似呢啲嘢咯。咁但係完全有 feel 啊！即係你唔好俾佢嘅 level，唔好俾佢嘅聯賽限制佢哋高低。咁其實係勁有氣氛，我想講。
爭少少。黐線3-0咁場係暫時嚟講3-0其實係少啲。黐線咁都包。好氣氛，完咗，成班人一齊唱歌，係黐線㗎！呢場比賽咧，我係會打7分，想講呢場咧，可以俾我感受到足球咧，唔單止係場比賽啊，係一個唔同人嘅歸屬啊！黐線小癲啊！勁有氣氛，哇！咁我出咗去再講啦。喂，咁咧我哋而家睇完啦，咁我啊呢場波係超正，咁我係會再翻嚟睇啊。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我係 Jimmy 神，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我哋下一條片再見。今日隔離講安，我哋拜拜。勁有氣氛咯！啊黐線，少癲咯師傅。勁有氣氛啊！係完全有 feel。黐線㗎。係，咁其實係勁有氣氛我想講。黐線其實係少癲嘅，少癲啊爭少少。超好氣氛。